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收睇我嘅 channel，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簡稱主人，我係 Master Joe。好啦，咁今集我係講啲咩咧？咁見到台上面呢一紮咧，就係我嘅 collection 啦，就係鎖啦。冇錯，今集我哋就係講鎖啦。咁但係講鎖之前咧，我就要講下乜嘢叫做係鎖啦。咁啊，點解要帶鎖啦？咁你帶鎖嘅目的無非都係禁慾啊，唔俾你自己打飛機嘅啫。咁啊，無啦啦好人好姐點解有禁慾嘅啫？我有抽嘢，梗係要愛嚟做㗎啦，係咪先？咁我咧點解要唔俾佢做啊？咁樣好啦，咁禁慾嘅歷史咧就可以追溯到去14至16世紀嗰陣時歐洲嘅戰爭年代嘅。咁所以當時嘅騎士啊或者戰士們咧都會帶一啲金屬型嘅底褲咧，第一就可以愛嚟保護佢哋下邊脆弱嘅部分啦，第二咧就係防止佢哋咧就自衛打飛機嘅。個目的咧就係當佢哋會相信就係唔打得耐嗰陣時候咧，精子嘅能力咧係會活躍啲啦。咁當佢哋翻到屋企嗰陣時啊，就可以同多個唔同嘅女性發生性行為咧，咁就搞大晒佢哋個肚，就可以生好多 BB 啦。咁去到18世紀嗰陣時候啦，係呢個維多利亞嘅時代咧，咁佢哋咧就有一個反自慰嘅運動興起嘅。咁因為佢哋會覺得自慰咧喺醫學角度嚟講咧，係會令到人哋會有一個精神嘅錯亂啦，身體上面嘅疾病咧都會有影響嘅。咁所以佢哋嗰陣時咧都唔鼓勵人哋去自慰嘅。咁佢哋亦都係會將佢原有嘅鐵三角嘅底褲咧，就會再加多咗一啲唔同嘅質地，例如佢哋會有布啊，或者會有皮啊，呢啲就會俾男性佢哋去穿着嘅。咁啊，時間就推到去19世紀嘅中段啦，咁樣咁隨着醫學嘅發明啦，或者醫學嘅發達啦，咁樣開始就有呢個避孕丸啊，或者係避孕套嘅發明。咁佢哋開始就會對於性咧就冇咁避諱或者冇咁保守。咁無論係男性啦、女性啦，咁佢哋都會有個性解放嘅年代。咁逐漸咧就將呢個鐵三角嘅底褲或者成條咁嘅底褲咧，就越改越細咧，就變成而家呢啲咁嘅 CB 鎖啦。咁講完歐洲啦，咁亞洲啊或者中國地區係點咧？咁喺古代嚟講咧，喺秦漢時代咧係崇尚呢一個儒家思想嘅。咁儒家思想就比較保守，佢哋就會主張係比較節制或者係節約用任何嘢，包括係生活上面嘢食又好啊，甚至乎係性慾咁樣啊。咁所以佢哋就唔會話太去鼓勵性呢樣嘢咯，又或者佢哋唔會去隨便去講呢樣嘢嘅。咁去到唐朝嗰陣時候啦，咁或者漢唐嘅年代啦，因為佢哋就有呢一個即係版圖開始越嚟越擴大啦，就會有好多外族嘅就會係嚟到中原地區，例如嗰啲胡族啊、匈奴啊嗰啲，因為始終佢哋嗰啲其他民族嘅啲對於性啊或者男女嘅平等咧比較開放，咁所以你見到喺唐朝咧嗰啲人嘅衣着咧，尤其是女性咧，會比較開放，或者係男性啦，或者係男啦，佢哋都開始有呢個龍陽之癖啦，又或者佢哋都開始唔會將呢一個性為之一個禁忌嘅，會開多咗好多妓院啊、怡紅院啊咁樣啦。咁去到宋元明嘅時代啦，咁呢個儒家啊，或者係呢一個佛家咁樣，都有呢啲思想，都 keep 住存在。但係佢哋亦都會有一個理學係會多咗出嚟。咁佢哋咧就會反而係會崇尚咧，就係女性嘅貞節咧係為之好重要嘅。佢哋男性始終係冇乜點樣去禁慾，但係開始咧就係女性嘅貞節咧就會比較着重。咁所以喺呢一個禁慾啊或者係鎖咧都係放喺女性會比較多啲嘅。咁去到現代啦，咁始終都係我哋都係中國嘅傳統嘅比較思想，性呢樣嘢係比較唔會話咁多人去提出去講，或者有啲禁忌避諱嘅嘢。咁所以你見到喺亞洲地區咧，或者係中國地區啦，始終係貞操鎖呢樣嘢咧，都係會比較少嘅，或者比較少提及。就算係提及，都會提及嘅女性，都唔會提及男性咯。始終亞洲地區都會係比較男尊女卑啦咁樣，要禁嘅咁梗係等啲女人禁啦，點會男人禁嘅啫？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呢個中國啦，同埋呢一個歐洲啦，即係中方同埋西歐嗰邊嘅禁慾嘅歷史啦。好啦，咁你會問啦，咁我知道禁慾嘅歷史啦，咁關我叉事咩？咁而家係點啊？咁樣好啦，咁而家我哋講下禁慾啦。好啦，咁禁慾咧，你會問有個好處係乜嘢？個壞處係乜嘢咁樣？咁禁慾嘅好處咧，就係經過一段時間你嘅節制啦咁樣。
咁你就喺長期喺一段時間入邊冇發生性行為之後，再有性接觸咧，你會更加興奮，更加係刺激嘅。咁我講一個例子俾大家，就好似你每個月出糧，假設你每一個月有3萬蚊人工，我喺每個月嘅月尾出嗰3萬蚊俾你嘅時候咧，你會好興奮、好開心，會走去 shopping 啊，會走去買嘢，好期待呢個出糧日，係咪？咁但係如果我每一日都出1000蚊俾你嘅話，咁你就冇咁期待啦。我每日都有㗎啦，日日都1000蚊㗎啦。咁我今日使晒嘅話，聽日都會再有㗎啦。咁你就越嚟越即係已經習慣咗呢一個出糧嘅方法。咁所以好多打工仔咧都會明白到咧，就係我每個月咧月尾嗰個出糧嘢咧係好興奮。咁所以咧，如果你撳咗一段日子之後咧，當嗰一日你 release day 要搞嘢啊，要做嗰陣時候咧，特別有性興奮同埋刺激嘅。係咧，如果你太多太頻密嘅自慰啊，或者打飛機咁樣咧，都會令到你呢一個有精神上面嘅損耗、體力上面嘅損耗啦。咁令到你平時嘅日常生活啊，或者你嘅休息啊，或者係你一個 recovery 啊，即係你嗰個新陳代謝啊，都會有影響嘅。咁喺中醫角度嚟講咧，都有講，有時都會聽到話咩一滴精一滴血呢啲咁嘅即係咁嘅謬誤啦咁樣，係啊。咁但係雖然係即係話唔會咁誇張啦，一滴精一滴血。咁但係即係喺中醫角度嚟講，如果你太頻繁嘅自慰或者射精咧，都係對於你嘅嗰個腎啊，或者你個固本培元咧，即係你個元氣咧，都會有受傷嘅。好啦，咁講下禁欲嘅壞處啦，咁樣。咁我講緊係長期嘅禁欲啊，即係唔係講緊話我禁一日就會發生嘅嘢，即係講一個好長時間嘅，即係唔俾佢搞或者唔搞嘢咁樣。咁啊好啦，如果長期禁欲咧，咁第一就係大家都知道你碌嘢嘅咧，裏面有得海綿體同埋血管嘅。咁如果你長期唔俾佢充血嘅話咧，咁你個血管咧就會容易變得脆弱啦，同埋冇彈性。咁當你有再去充血嗰陣時候咧，咁可能未必會達到原本嗰個彈性個效果，甚至乎我唔知會唔會爆血管啊嚇。咁啊，好似你啲肌肉咁樣啦，你都要 practice 佢，即係不停去充下血，你先至會長大或者唔會萎縮咁樣咯。咁所以亦都令到你嗰個即係陰莖啊，或者你個下盤腔嗰個血管流動咧，都係有影響嘅。咁第二啦，就係你嗰個前列腺啦。咁當你每次射精之前咧，都會你排出一個前列腺液嘅。咁如果長期唔用嘅話咧，咁你前列腺咧，即係本身有呢個功能，你長期唔用嘅話咧，咁前列腺都有機會係有病變啦，又或者係啲腺體嘅分泌即係唔充足啊，或者唔夠咧，咁都會有影響嘅。咁第三就係你成日唔搞嘢啦，咁你個人會好囉囉攣啊，或者好煩啊，會發脾氣啊，心浮氣躁咁樣啦，咁對於你嘅精神狀況都唔係太好嘅噃。咁以上咧就係禁欲嘅好處同埋壞處，咁你自己可以衡量下啦。咁有陣時候我又覺得冇話一定嘅，你唔係話一定要禁或者一定唔禁，咁好隨心咯呢樣嘢。好啦，咁有啲朋友就會問喂，咁究竟如果我想禁要禁幾耐啊？或者哇，我而家我唔知我嗰個次數其實係多啊定少啊咁樣。咁好啦，咁我喺網上面就揾到呢個參考圖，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嗱，咁呢個參考圖咧又唔係一定準確嘅，我都係上網查、上網揾到嘅，即係戴翻個頭盔先。咁但係 for 我自己嚟講咧，呢啲廿歲、30歲、40歲，我未到50啦。廿歲、30歲、40歲咧，都係大約係呢個次數咁樣咯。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係有同樣嘅 feeling 咧？咁你可以留言同我分享下啦。講咗咁多禁欲嘅嘢啊，又俾晒啲表你啊 po 晒 chart 啊咁樣啊，咁到話題到主菜未啊？咁好啦，到我哋到主菜啦。好，咁講下鎖先。咁我哋講鎖之前咧，咁首先你要知道今次我鎖嘅嘢係啲咩目的。正如你捆綁嘅時候都一樣啦。我今次綁嚟做咩先？咁我唔係無啦啦要綁噶嘛。咁我哋首先第一就要設立個目的咯。咁個目的咧就係咁，你鎖住嘅話，咁梗係唔俾佢硬或者唔俾佢射咁樣啦。咁鎖住咧都有分兩類嘅。咁第一類咧就係自己鎖，即係我自己鎖住自己條鎖匙 keep 喺我度嘅。咁第二類咧就係人哋鎖，咁即係都係鎖住啦，唔理你自己帶又好，人哋幫你帶都好啦。但係條鎖匙咧就 keep 喺人哋度嘅。咁自己鎖你話咩目的啊？咁其實冇目的嘅，咁我中意咪自己鎖咯。咁你吹我脹咩咁樣咧？打我唔長咁樣。
咁啊自己鎖其實冇咩目的嘅，自己開心自己自嗨就可以啦。咁可能有啲朋友係第一次體驗嘅，咁啊自己可以鎖下自己啦，條鎖匙嘅 keep 喺自己度啦，因為第一次試啊嘛。咁又或者係我中意愛嚟鎖住影相嘅，又或者係我真係打得太多啦，我真係要鎖住，等下自己唔好諗啊咁樣。又或者係自己唔打，咁會唔會鎖住佢興奮啲咧？咁都係個自己嘅體驗。咁所以自鎖就冇話特別啲乜嘢要注意嘅目的嘅。咁但係反而如果係人哋鎖嘅話咧，咁你真係諗清楚啦。咁如果人哋鎖，即係我當佢嗰個係主人啦咁樣。咁如果係主人鎖住你嘅話咧，咁你哋一定要設立一個 release day，即係解鎖日。咁係解鎖日嘅話，咁即係視乎翻你自己嘅功力可以 hold 到有幾耐啦，或者主人俾你嘅訓練有幾耐啦。咁喺解鎖日嗰陣時候咧，咁大家都要真係 promise 係真係條鎖匙即係俾到你去解鎖咯。咁即係雖然你話坊間呢啲咁嘅鎖匙咧，即係百合鎖匙嚟嘅，即係個鎖膽同嗰條鎖匙咧，咁其實換落去咧都係一樣噶啦，都會開到噶啦咁樣。咁自己都可以後備鎖匙。咁但係如果你自己係冇 keep 後備鎖匙，就真係要同主人去傾清楚啦。咁各位主人咧，亦都要做一個負責任嘅主人，就係當你去 promise 咗嗰日係 release day，你就好真係去 release 咯。如果遇上任何交通意外啊、工作繁忙啊，你都有 backup plan 去諗啦。咁第二嘅就係揀鎖嘅物料啦咁樣。咁我哋鎖嘅物料咧，大致上都係分咗兩類咯，唔係好多兩類啦，唔係好多。咁第一類咧就係啲塑膠啦。咁好似呢隻咧係硬膠嘅，咁樣硬膠嘅鎖咁樣啦。咁另外一隻就係軟膠嘅，我冇買到。咁但係大家都會可能有時都會見到有啲膠係比較 soft 啲嘅，即係可能例如呢一個啦，係啊，你可以攣得扁佢啊。咁呢啲膠可能會比較軟啲。咁係有隻塑膠啦。咁第二隻咧就係金屬啦，即係好似呢個咁樣，係啦，金屬嘅。咁你話我問下我兩隻有啲咩分別咧？咁首先講下塑膠先。咁塑膠嘅鎖咧，佢比較嗰個重量一定固然輕啲，係啦。咁清洗嗰陣時候咧，你都可以即係落多啲番梘啊，或者落多啲即係有或者可以擦佢咁樣啦，係啊。咁耐用程度就同金屬其實都差唔多，因為你都即係除非你去冚撞啦。咁如果唔係，我都未見過有爆鎖嘅情況嘅，都我聽故事有聽過，但我自己親眼或者親身未試過咁樣啦，係啊，咁所以佢個耐用程度都即係中規中矩啦咁樣。好啦，咁金屬啦，咁金屬固之然咧就會係重啲啦咁樣。咁佢點解你哋話我想重啲啊咁樣？因為有啲朋友就係咧戴住咧想有呢個墜手嘅感覺，即係有啲嘢墜落去嘅咁樣，或者即係你摸上手嗰陣時候都有啲重量咧、有啲質感咁樣。咁可以戴金屬，咁但係金屬咧佢就係個彈性比較差啲，因為即係金屬係啦，佢就唔會話再太開，即係你掹開少少都唔得，你攣佢就攣唔扁咁樣。咁同埋金屬，如果你即係佢係其實全部都係呢啲不鏽鋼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長期咧用一啲即係一啲即係腐蝕性嘅嘢，或者係嘅酒精啊或者強鹼性嘅嘢去洗佢咧，始終佢都有機會可能會生鏽啦，又或者有啲窿位咧會有啲水垢啦咁樣。咁你到時候就可能未必係拆得開。咁所以金屬咧就有呢一個唔同嘅分別啦。咁第三咧就係舒適度。咁你話舒適度點樣為之咩叫舒適度啊？舒適度有兩類嘅又係。咁第一咧就係嗰個 base ring 係啦，呢個又係叫底環係啊。咁呢個 base ring 咧，咁佢有唔同嘅 size 嘅。咁如果你一般咧喺即係上網買嗰啲咧，佢都而家好好啊。咁佢都會送咗唔同嘅 size 俾你，即係好似呢一個狗仔頭鎖咧。佢已經有4個唔同嘅 size 嘅 base ring 俾你去揀啦，係啊，咁你買翻屋企，咁你咪試下咯。我呢個鎖係好緊嘅，呢個鎖係鬆啲嘅，咁呢個超鬆嘅唔要嘅咁樣，係啊，咁你可以自己試到一個啱嘅 size。咁點為之啱嘅 size 啊？咁就係你嗰個底啦，套咗入去之後咧，係都可以有少少鬆動，但係你就唔可以成個掹晒出嚟，都係會棘住少少咧，咁就啱噶啦。唔好太逼，或者唔好太鬆，因為有陣時候始終你係會你著底褲又好，唔着底褲都好，咁可能會流汗，一預翻少少位，甚至乎如果你係有毛，即係冇剃毛嘅朋友咧，有毛咧你就更加可能要預多少少位啦。如果唔係成日會摩擦，會受損啦，係啦。咁呢個 base ring。咁第二個咧就係個 cage 啦。咁咧就 cage length 啦，即係嗰個cage 嗰個籠嘅長度啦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嘅長度，呢一個係啦。係啦，咁例如呢個 cage
range 咧就係咁長嘅，係啦。咁有啲甚至乎係平鎖添，就好薄嗰隻，係啦。咁唔同嘅 cage 有唔同嘅長度，咁就視乎翻你嗰支嘢有幾長。咁而家係講緊係當你嗰支係完晒 soft core 嘅情況底下咧，啱啱好擺入去，咁咧你個頭咧，你個龜頭應該會掂到佢嗰個最前端屙尿個位嘅，係啊。咁我會都建議朋友仔可能預多少少位鬆，始終你可能夏天、冬天有你會活動，你會喐，咁但係都唔好預太鬆。第一預太鬆嘅話，咁你咁大嚿嘢你出街你都會好激突，除非你係想激突俾人睇啦。咁否則嘅話咧，如果你預太鬆入邊咧，你係啷嚟啷去咁樣，同埋你有時屙尿嗰陣時候會有啲尿喺盒入邊咧，咁就會有清潔嘅問題啦，同埋有異味啦咁樣。咁所以你自己可以就翻唔同嘅 size 啦。買之前咁啊記得就要度過自己嗰啲嘢有幾長，亦都要睇翻呢個 case 有幾長啦。好，第四，咁頭先咧我哋都有講過清潔嘅問題啦咁樣。咁清潔咧咁都係普通㗎啦，都係揾翻間水洗咯。咁你就唔好過分去浸、過分去洗、過分去擦咁樣，始終都要愛護呢一個你嘅好嘅工具啦，同埋你自己下邊啦。因為我覺得清洗呢一個咧唔係有啲咩大嘅問題，你大不了你咪買個新嘅咯，係一啲又唔係話好貴咁樣，係啊。但係最緊要就清潔你下邊呢一個，呢度你買唔到一個新嘅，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珍惜嘅嘢咁樣咯。好啦，講緊呢一個如果你係鎖 one time 嘅，即係鎖一次嘅話，咁淨係玩完今晚咁就收工解翻開咁樣，咁冇乜所謂啦。你清潔呢一個同清潔呢個你都一次性嘅啫。咁但係如果你長期鎖嘅朋友咧，咁你即係同個主人傾清楚啦。咁我當你如果係 release day 係4日或者7日咁樣，咁中間你要唔要有一日係要拆開個鎖嚟洗下邊呢一度咧咁樣？特別係有包皮長嘅朋友，咁始終你都要係即係清洗你嘅龜頭啦咁樣，清洗乾淨。如果咪有個異味，係啊，甚至乎即係佢呢度都會有啲尿漬啊喺度啊咁樣都要去洗咁樣。咁所以清潔反而我係會留意係呢度嘅清潔 instead of 呢個清潔咯咁樣。咁所以係啦，咁如果中間要清洗嘅，咁點樣去解鎖咧？咁樣咁我陣間又可以教個方法俾大家啦。好啦，最後第五咧就係安全性啦。咁安全性咧都係分兩類嘅。咁第一我講咗解鎖先，係啦。咁頭先有講到話我長期鎖嘅朋友，仲要人哋鎖嘅，咁點算啊？咁條鎖匙喺主人度，自己又有啲好緊急嘅需要時候要解，無論可能係佢嗰個好痛，又或者我真係好污糟啊、好臭啊要去洗啊，咁鎖匙又唔喺度，主人又行開咗，咁點算咧？咁樣咁我都可以教個方法咧，就係咧買一個密碼嘅盒仔，將條鎖匙擺入去。咁個密碼可以淨係主人知，咁啊擺喺驢仔佢屋企。咁如果遇上有啲咩緊急嘅情況咧，咁真係要同主人講啦。咁你個負責任嘅主人咧就批准俾個密碼個驢仔，等你可以開到鎖匙咧，咁就開到個鎖，咁去清潔啊或者去解咁樣咯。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嘅，係啊。甚至乎你話嗰個密碼，大家兩個人公平都可以知道，咁但係即係講個順字啦，咁啊要到 release day 先至可以解鎖，先至可以開個盒解鎖啦。咁呢個係密碼盒嘅建議啦。咁第二個安全咧就係呢一個即係好似而家咁樣，你鎖膽係掹咗出嚟啦。咁但係我拆唔到呢嚿嘢喎，甚至乎拆咗呢嚿嘢拆唔到個 base ring 喎，咁點算咧？咁最緊要咧都係要保持冷靜，係啊。咁你一緊張起上嚟咧，你乜嘢嘢咧都係會撐唔開咁樣，係啊。咁我首先講下自己經驗啦。我都試過一次咧，就係個鎖膽咧入邊棘住咗出唔到嚟。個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係啲水漬。係，因為可能有啲番梘水啲嘢咧唔得乾啊，咁啊攝住咗喺度，或者有其他嘢啦咁樣。咁我嗰陣時候咧，我就係沖熱水涼嘅，係啦。咁因為我嗰陣時係帶金屬啊，係啊，咁所以我就可能應該係佢會冷縮熱脹，咁金屬就即係膨脹咗，咁最後尾都係可以拆得翻出嚟。咁呢個可以建議大家咁可以沖熱水涼啦。咁另外沖熱水涼咧，你自己個身體血液循環都會好啲。咁你嗰個下邊個抽嘢咧，都可能會係叫做放鬆啲嘅。咁呢個第一個方法。第二個方法咧，有朋友介紹俾我咧，就係用凍水冰敷嘅。咁但係冰敷咧就係塑膠都可能會有冷縮熱脹嘅情況，但係冇咁比較多。咁冰敷嘅唔係冰敷個鎖啊，係啊，因為佢嗰次咧就係咧鎖頭咧就已經係出咗嚟啦。咁但係 base ring 佢始終都係棘住，係啦。
咁佢係因為佢即係呢一個下盤腔呢個位係脹得好犀利，咁佢就揾冰敷等佢就消腫，咁縮細咗，咁樣嚿嘢就可以褪到出嚟，係啊。咁但係如果金屬嘅話冰敷咧，咁佢都難縮而脹噶嘛，咁你就要即係睇下點樣冰火去令佢慢慢可以褪出嚟啦。咁可以或者加啲 loop 啊，加啲油啊，自己乜都試下啦咁樣。咁如果萬一真係唔得嘅話咧，咁你就要去尋求醫生或者呢個消防員嘅幫手啦。咁有陣時喺報章都會見到啦。咁希望大家都唔會喺報章入邊見到你啦。好，咁以上咧就係我5點大家要講鎖嘅要留意嘅嘢啦。咁我亦都可以介紹下我自己嘅 collection 啦。係啊，咁首先我想講呢個嘅，我成日揸咗好耐啦。咁呢個係一個狗仔頭鎖咁睇下，係啊，幾得意，係啊。咁佢好在咧就係咧，佢呢度咧有個，除咗佢個鼻咧係可以攞嚟屙尿之外咧，佢呢度咧仲有個口個噃。佢呢個口咧就係咧俾你如果有多餘嘅尿喺呢度屙唔到出嚟咧，呢度可以俾你滴翻出，即係滲翻出嚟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呢個設計咧係真係幾呢一個 tailor made 嘅咁樣。咁佢個頭仔又得意啦咁樣，係啊，咁又有個流線型咁樣。咁我所以都幾中意呢個鎖。佢有白色嘅，係啊，大家自己上淘寶揾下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獅子頭啦咁樣，呢個獅子頭都係我第二最愛嘅。咁第一就係佢個 size 唔係好大嘅咋，好細個嘅咋，係啊。咁同埋佢好型啊個獅子頭，係。咁不過佢有個唔好處咧，就係咧，即係當你擺入去嗰陣時，有個頭咧就啱啱呢度頂住。咁但係如果你係興奮嗰陣時脹咗咧，佢個呢啲牙咧，呢啲牙仔咧係會咬住咗你個頭，係會有少少痛，吉吉地咁樣嘅。係啊，咁不過如果你中意痛嘅朋友就可以繼續俾佢咬住啦。咁但係有陣時我覺得哇，唔係都好痛咁樣。係啊，不過呢個屙尿咧就十分之方便，咁鬼大個口，周圍肥都唔驚有清潔問題。係啊，但係上次我就係呢個插唔到出嚟，嚇死我。咁呢個啦，呢個就係獅子頭啦，係啊，咁有老虎頭，咁有獅子頭咁樣。係，咁呢個咁嘅獅子頭，即係唔係食嗰啲啊？唔係食嗰啲獅子頭。咁呢個獅子頭好得意，就係個啷啷喺度。呢個啷啷可以拆出嚟嘅，係啦。咁但係我如果帶住行嚟行去嗰陣時候咧，係會有聲嘅咁樣。咁我諗我 suppose 其實佢可以俾你上顏色嘅，咁但係我就冇上顏色咁樣，咁就白賴晒咁樣啦。係啊，咁呢個幾有呢個新年嘅節日氣氛嘅。咁另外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就係3段式嘅鎖。咩叫3段式咧？我插俾大家睇下先。哇！第一個呢個係個蓋嚟嘅，咁呢個係個身體，就要向下掹嘅。咁呢個係個 base ring，係啊。咁呢個咁嘅3合1咁嘅嘢咧，我覺得係好得意咯。係啊，佢係要2個鎖膽嘅，呢度有個鎖膽。呢度另外一個有鎖膽咁樣，你要開2個鎖先至解晒佢全部咁樣咯。咁所以就呢個有個挑戰性，例如可以一條鎖匙俾主人，一條鎖匙俾驢仔咁樣，你要2條鎖匙咧，左右鎖匙結合晒先可以解鎖到咁樣，呢個成功解鎖。咁咪好搞，同埋另外一個搞笑咧就係咧，佢個即係角度咧係向前面嘅。咁咧平時嗰啲咧都會向偏，即係向斜地向下噶嘛。係啊，咁即係例如呢啲咁樣咧，都係斜地向下咁樣。係啊，咁但係呢個咧，就算我係啱啱好拍住佢呢個根部咧，佢都係向前。咁所以我帶住佢出街咧，真係睇到晒激突嘅呢一個。係啊，跟住好有意咁樣去激突。咁另外有個一個功能性上面咧，就係咧，如果我要玩控射咧，其實我除咗個頭咧，就已經可以玩到個龜頭噶啦。咁不過佢呢度都會棘住嘅，即係都係脹唔得大晒嘅。咁但係你都可以玩到個頭咯咁樣，咁清洗又方便啦，或者你即係如果佢有包皮長嘅朋友，你可以淨係拆咗個頭嚟洗咯。咁佢呢個尿道口又大，咁所以其實呢個都唔錯。好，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鎖指甲啦，係啊。咁個鎖指甲好搞笑㗎，佢可以有好大個咁樣㗎，係啊。咁如果你大個啲，變咗你就可以即係容許到佢硬晒咁樣咯。咁但係佢又可以包住晒成個鎖指甲咁樣。咁戴咗上嚟個感覺都好似有啲好復古，好即係歐洲呢個古世紀嘅年代咁嘅鎖指甲咁樣，係啊。佢即係去洗手間廁所方便清洗嘅，咁但係始終我都唔敢話即係洗得太密，因為佢啲鎖咧都好，即係佢啲呢個鎖鏈都好密啊，係啊，咁有陣時着啲好緊嘅底褲咧，都會壓住咗你個龜頭，都會有啲吉吉地嘅感覺。咁跟住另外呢度咧就有2個白色嘅咁樣，咁呢個白色咧就係呢個點拆嘅咧就係，哇係啦，就係向前嘅啊。
咁呢個就一個蜂巢形狀啦，佢亦都係好透氣啦，尿道都好大啦。特別在咧就係呢個咁嘅呢個形狀。咁你戴住嗰陣時候咧，你個袋喺度啊嘛，咁咧都會壓住咗，你會壓住咗你個會陰同埋你嗰個上面少少嘅膀胱，係會好貼身嘅呢一個係啊。好，咁最後我就講下即係戴咗鎖嘅日常經驗啦咁樣。咁我有試過戴住瞓啦，瞓得唔係幾好，因為我唔係幾習慣。我有試過戴住出街啦，戴住做 gym 啦，戴住去做運動啦咁樣。係啊，咁我都會即係試過，亦都知道即係戴金屬鎖，如果出街做運動啦，真係個感覺係會比較 heavy 啲個人係啊。塑膠嘅鎖咧就真係會比較適宜啲長期戴 daily 嘅朋友咁樣咯。有時候如果你係真係會帶住去游水嘅，帶住去沙灘去鹹水嘅話咧，你真係要返屋企要清洗得乾淨啦，甚至乎即係建議你即係除一除佢啦。始終你掂嗰啲唔同類型嘅水，即係無論係泳池水又好，即係海水都好咁樣，你都要洗一洗佢咯。咁或者出街做運動會有汗啊咁樣，我覺得係即係注意清潔咧，首先係為第一步嘅。咁好啦，以上就係我今日嘅介紹啦。咁我希望我都可以約到個朋友仔，佢係即係戴開鎖嘅，等佢親身分享下，俾佢更加多嘅經驗戴鎖嘅日常生活。咁啊，或者甚至乎有個實體示範俾大家睇，係點樣去戴呢個鎖嘅。係啦，咁我哋下集翻嚟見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嘅 channel 咧，記得 like 啦、follow 啦同埋 subscribe，乜都做齊啦。好啦，拜拜。